歡迎各位嚟到張歡迎跑馬4.0嘅頻道，咁啊今日都好高興我哋揾阿戈登咧同我哋客串傾啊，都係馬會一啲嘅熱門話題啦。咁我哋先講嗯，啦，就係近期個話題其實都係講講競進會單嘢嘅啫，係嘛？阿戈登都好留意呢單消息啊。咁啊簡單講就係競進會而家就過往養啲馬其實都係競進會嘅名義去養嘅嚇，咁同啲會員嗯，其實關係都冇乜關係嘅。咁但係咧就而家會有新嘅成立咗叫做競進會賽馬團體，即係俾佢啲競進會會員可以認一啲股份嘅嚇。咁樣呢單嘢嗯，你點樣睇啊？戈登呢單嘢如果最直接、最直觀咁睇嘅話，大家都會用日本嘅一口馬嚟到去做係做類比啦。類係似嘅都係有個會 under 底下，然之後咧就有你可以認頭啦、認股啦咁樣，跟住就享受下做馬主嘅樂趣啦。咁叭叭叭咁樣，好事嚟嘅，我認為係，即係我覺得競進會咧係一個馬會底下嘅一件事物嚟噶嘛。咁嗯基本上好似同一個養馬又好似有關係，但係又好似冇關係咁樣，因為啲會員其實係嗰扎競進乜乜嗰啲馬，基本上同你冇關係噶嘛。係，最多影啊，下相咯，留個影下相。你只係落去影下相咁樣，跟住攞個名義，跟住去喂優你好啊，咁樣犀利啊，咁樣即係咁樣嘅啫喎。咁依家的確喺一個競進會賽馬團體底下，如果你真係買晒個35口嘅話，咁其實你係喺嗰個馬主團體名單裏面係有你個名噶嘛。有咁啊有啊。有些少唔同嘅意義上邊有唔同嘅，呢個係真嘅。如果我講咪細胞分裂出嚟嘅事情嚟咯，亦都係必然會發生嘅事情嚟咯。畢竟喺日本嘅一口馬咧，佢哋認投股份嗰啲人有冇規定係咩人嘅咧？即係冇譬如話我係咪要入會啊某啲嘢嘅咧？嗱呢個我就 AI 過嘅，嗱實際上我真啊，係冇特別去接觸過啦，AI 過啦，咁都係你要成為會員而係最好係國內啦，係國內啦，你都係國外嘅話，你要嘅嘢係多好多嘅，麻煩好多嘅，呢啲可能一啲日本馬更加熟悉嘅，或者熟悉一口馬呢啲嘢，可能會更加清楚嘅。咁但係都係要呢一樣嘢咯，你可能你要做咗個 member 先，然之後你先至可以去加入咁樣玩法大同小異咯。咁但係亦都可以叫做行咗叫第一步先嘅，可以去運作嘅一樣嘢嚟咯。我覺得係尤其如果講緊依家香港單睇單一個名養馬好似7隻馬，依家係咪啊？唔係，佢連埋先列期就好似7隻，好似啊，係啊，好咁似咁佢哋都好需要人口係啊，一個養馬嘅人口去 support 呢個香港嘅賽馬活動嘅話，佢呢件事係必然發生嘅，亦啊。都可以理解為用一個相對較少嘅資金而可以成為馬主嘅話，喂，老老實實啦，呢件事我就覺得 OK 嘅。當然 according to 你第一件事入到競進會先啦，入唔到嘅話就咩都冇得講啦。戈登你都叫做喺英國都係做馬主啊嚇，真係有一份啦。你隻車車啊，貪地都有份嘅。嗰陣時你哋係。你哋點樣又認購呢啲股份嘅咧？其實嗰陣時其啊，實冇咁複雜㗎，簡單好多㗎。上網上佢嗰個先迪奇嘅網站，跟住咧佢就好多馬嘅資料啦，咁樣就 show 出嚟，跟住咧你就撳掣買馬完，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佢俾係個俾個證書你，咁樣就 OK 㗎啦。咁樣嗱，如果你要類比嘅話，就同呢個係同我講緊呢個race share 呢個基本上唔可以同競進會去比較啦。如果要比較嘅話咧，喺佢嗰段新聞稿裏面啊，佢有講到咧話競進會另一個重要嘅事情啦，焦點就係話會同呢個皇家雅士谷嘅賽馬會啦嘅一個叫做 Royal Ascot Racing Cup 嗰度咧，就係一個合嗯作計劃嘅咁樣。嗱，係呢個 Royal Ascot Racing Cup 係一件咩回事咧？咁啊，特登又再去揾我下資料啦，咁樣嗱，原來成件事咧又係同呢個競進會咧可能有些少關係嘅。嗱，個些少關係係嚟自於邊度咧？呢個嘅 Royal Ascot Racing Cup 咧係要入會嘅，係啊，嗯，佢嘅會費其實都幾揦嚟㗎，係要5個位數字㗎，個5個位數字係英鎊喎，哇，係啊。好犀利。係啊，個年費係咁樣嘅，咁佢亦都有一個叫做
Racing Cup 啦，即係佢嘅叫做 The Royal Ascot Racing Cup 嘅呢個馬主一個團體嚟嘅，就係隸屬於頭先講嗰個啦，就係 Royal Ascot Racing Cup 啦。咁呢一個會咧，長期都有運作嘅喎。其實佢有一隻馬咧係都幾出名嘅，就係2005年嘅打比冠軍啊，Motivator 發動力啊，即係嚟自佢哋嘅啦。咁個玩法我覺得都係大同小異咯。我睇佢官方網站啦，或者 AI 都好咧，其實佢係冇講到咧一個 course 啊，正宗嘅 course 係要幾多嘅。佢淨係講到2005年呢個 World Escort Racing Cup 嘅入會費4700磅，4700磅未計 VAT。係哦，啦，哦，咁係啦，咁所以用呢個做類比就較為似啲咯，就相對於係一個一口馬嘅話，嗰度一個都係要一定嘅門檻先入到去嘅一件事情嚟咁樣咯。我就知道佢哋即係簽個協議得嚟，除咗即係我諗有啲嘢差唔多之外咧，就可以互相用大家嘅設施，或者係佢可以去參觀呢個皇家亞士谷賽期啊，攞一個好珍貴嗯嘅馬牌俾人哋入場啊嗯，嘛，係嘛？係啦，你知可能有一個馬牌難求噶嘛，Royal Ascot 啲賽期嗰啲賽事啊，除非你即係係。自己係馬主啦，如果唔係你都唔係咁容易攞到啲嗰個當日嘅入場馬牌噶嘛。OK，唔咁所以我知佢哋。覺得競進會做緊呢一樣嘢，同埋 World Escort 一路有好多嘅拉攏啦，嗰啲關係啦，會唔會係學習咗Escort 嗰方面所做嘅嘢，然之後喺自己嗰度繼續發揚光大咧？我覺得個可能性係存在嘅。係但係姑勿論如何啦，競進會其實喺香港馬會嚟講算成功咯，可依家算係。即係要成功其實因為即係㗎，我喺 Flash 裏面咧都睇到有唔少嘅貼咧，都係講香港馬主生活啊，或者類似嗰啲乜嘢。嗱，可能真係有啲係啊，有啲可能真係根據住跟馬主入場啦，或者可能係競進會，我唔知啊。其實嗰啲人嘅背景嗰啲咩唔知，但係我只係睇到 Flash 入面有啲咁嘅 po 咁樣貼出嚟，其實都開始 popular 啦，開始真係年輕啦，因為 Flash 都係相對年輕嘅人係啊。去玩嘅一個社交媒體嚟噶嘛，對馬會嘅發展嚟講會係好事嚟咯，我會覺得係。係，同埋佢始終瞄住一班40歲以下嘅人嘅年輕嗯人啊嘛嘅目標啊啊，咁你哋都見啊可能而家近年都個會員都越嚟越多嘅，咁講真，嗯你都係佢當然都有個特定嘅門檻啦。咁你諗下佢嗯哋每次都應該都比較踴躍嘅，我估嗰啲會員啊，即係好多時有佢哋即係特別一啲設備係俾佢哋，即係特別啲設施都係 for 呢個競進會嘅，咁所以我諗。嗯。馬會都好想繼續發揚光大啦。咁其實我諗佢講嚟講去，馬會最想就係呢班人可以參與成為馬主啫。我估佢而家咁中意揾馬主買馬，揾人買會馬。成為一個馬會培養下嘅一啲基礎會員咯，係因為以前嚟講，你可能真係要有一個 full member，然之後又要有個輪選會員去簽嗯佢，然之後先入到去馬會呢個門檻，可能再做馬主有唔知過幾多重關卡咁樣。競進會係令到你容易啲入去。嗰嗯陣時，我記得應該係話，如果你資深嘅話，就可以做一個簽你做一個 full member 噶嘛，好似係。嗯咁喺個過程裏面，你由一個競進會會員變成 full member，你都有一定嘅時間，亦都有一定嘅金錢嘅壓力，然之後先可以做到馬主啊嘛。嗯，咁呢個競進會賽馬團體的確係令佢喺個過程由一個競進會 member 變成馬會 member 中間嗰個過程，令到呢班會員過足癮咯。而家我參與埋嗯，可以有一個真真正正馬主，係嘛，真係。係啦，同埋都冇係啦，咁重皮啊！你講真，你可以即係按你自己嘅能力去投入啊嘛，因為佢都話咗你佔個股份同你嗰啲養馬費啊，全部都或者所收嘅獎金係大家按比例值計翻噶嘛。上次嗰個公告上面都冇講得好詳盡，就係呢個賽馬團體其實馬會都會佔一定嘅 share 嘅，咁但係佢冇啊，講幾多，佢就係話有3、5份可以俾你哋呢啲會員可以認購嘅咁樣，變相馬會都仍然都係主導緊呢一個，不過即係可能就分某部分俾你覺得有興趣實施
調少少氣啦，可以玩下啦咁樣啦，永遠真係有一睇，有一睇就冇得真係落場玩咯。我估係有少少係啊，究竟係邊一個係大份啦？最後係你話應該三十五份係馬會嘅啦。均分啫，咁其實嗰35份裏面仲有冇一個背後嘅大股東咧？咁樣呢一個嘅 Syndicate 咁樣，佢有冇辦法去攞到一個馬匹命名權咧？即係例如啦嚇，例如咁樣啦，有啊，命名權有，咁馬名可以佢定嘅，係啊係啊。有份嘅，係啦，可以有咁咁參與。有呢啲玩法嘅話，咁又又係另一個過足癮嘅地方嚟咯。但係馬會會唔會都係繼續做主導咧？我覺得係會嘅，係會嘅，都會俾佢哋多啲意見啦。唔好話佢做主導啦，多啲意見啦，咁樣去俾佢哋由一個初階嘅馬主，然之後慢慢加到佢去成為一個可能單體馬主嘅咁樣個過程裡面咯，會係嚇。嗯，始終都係嗰句啦，香港做馬主的確個門檻比喺歐洲，日本我唔清楚啦，比歐洲可能會難好多啦咁樣咁，好嘅我都係嗰句，我都重複咗幾次，係好事嚟嘅喺呢一樣嘢裏面，在於有意去玩呢一件事嘅人啦，嗯，從香港馬會想吸納幾多人去成為馬主咧？呢個基礎上面咧，佢做緊一樣嘢，行嗰步路都幾清晰嘅啦，我覺得係。但係佢會唔嗯，會再擴大啲咧？即係好似你喺英國咁容易咁樣，我上個網可以登記下就已經可以認購股份啦。即係喺我覺啲喺啲先力期裏邊啊。我覺得喺呢件事上面又未曾去到咁放得咁容易咯，係變咗真係一個平民運動。香港賽馬會或者香港賽馬呢一回事，由頭到尾都唔係一件平民運動嚟㗎。係係啊，係佢一個都有一定門檻嘅會所嚟嘅嚇。係啊。想重玩由呢個平民出發嘅話，請你去各大投注站或者去嗰啲投注站裏面嗰啲咁嘅餐廳慢慢玩起先啦。啊，因為離得什麼那麼遠啊，即係係都啊，可以好遠啊件事。起碼儲夠錢先啦。唉，再加上我諗入門嘅門檻高之外，我諗佢嗰個篩選都好緊要嘅。即係你知馬會要成為個 member，其實都有好多規矩噶嘛。咁變咗就係，係佢的確好多係係好多嘢。有呢一樣嘢嘅話，佢的確係要做足呢個把關嘅。又有少少類比啦，頭先講過 World Escort Racing Cup 啦，其實佢成個 Racing Cup 都係得2000個人嘅啫。啊，咁少。係啊，上限2000嘅啫。咁你可以想象下，其實佢哋嗰個值錢程度係點樣咯？相對競進會冇咁值錢嘅啦，冇咁值錢嘅原因就係因為馬會要吸納更加多嘅人去入咗呢個圈子裏面先嘛。即係可嗯，以話係道理成先，慢慢吸引你繼續去中意呢一件事，而實際上即係競進會又好，馬會會所或者其他嘅嘢，我唔記得咗馬會會所用唔用得啦，競進會會員咁啊，咁，但係你可以用得呢啲 facility，你可以有一種叫做飄嘅感覺係啦，我用嘅説法飄嘅感覺，你去唔到誒，我去到啊，嗰啲我帶你入嘅玩法，咁去添啊。你就會係啊，你就會引到佢繼續玩落去咯，咁。誒，都係嗰樣啦。以馬會角度嚟講，呢件事勢在必行，亦都係會吸引到佢哋更加中意做呢樣嘢，更加會燒多啲錢，好事嚟嘅。咁啊得啊，推行咗之後嗰個情況會點樣啦嚇？好啦，嗯，跟住嚟緊啊，即係都即係另一單消息就係即係海外賽事，你都見到今年咧係佢加到53日嘅時間咧，已經1月已經多咗好多賽事啦嚇，即係包括啊係南非啊、其他嘅地區啊，連嗰個美丹啊嚇，即係美丹嗰個超級星期六都播啊，即係其實你見到嗯一定係不斷喺度加賽事嘅，咁變咗就有啲過往我哋未睇過嘅都有機會話嚇，即係傳聞啦嚇。可能連即係係暑假嗰個色甲杯咧嚇，都有機會轉播過嚟嘅，因為色甲杯係比較多啲都應該多啲人留意，就係因為始終有個騎師賽喺度啊。咁騎師賽咧係就香港嗰啲騎師啊，而家現役嚟講咧，其實我如果冇記錯，應該就有4位係曾經去過呢個跑色甲杯啊，嘅，咁就係何澤耀嗯，啦，就蔡明少、布文同埋阿田泰安嘅，啱啱博嗰屆。魯拉好似係咪有試過啊？
莫雷拉好似係有噶，我記得好似有一次啊，試過，好似我記得莫雷拉好似跑過一次，跑過一年嘅。嗯係啊，咁啊，但係最新鮮嘢就啱啱啱啱上屆啦，就阿布文同阿田大安就過咗去。不過嗰次我記得上一集啊，戈登都提過嘅，但係嗰次嘅世界盃嘅陣容咧，就好似比較多人哋爭議，即係議論啊，喂點解好似水準好似差咗，係啊。係嘛？即係搞到阿布嗰啲文意大利啊、二線啊、美國嗰個女騎師唔差嘅，但係又好似唔係好熟啊，人人都唔係好熟啊咁樣，即係咁樣嘅格局咯。咁所以佢哋跟住完咗之後就媒體都有報導嘅，就係講話誒點解今季好似咁弱咁樣㗎嗱，但係佢講明㗎，布文同田泰安唔弱㗎啦，係啦，淨係話呢兩個。係啊。即係布文喺香港表現話俾你聽就當然唔弱啦，咁但係你話田大嗯。安都係咁樣，都係話覺得唔弱就真係相對其他嗰啲都真係差啲喎，真係老實講。啊，咁佢話係就係啦，咁只可以咁講嘅啫。我見到嘅 post 咧就係講話有啲愛爾蘭橡樹啊，仲唔記得咗啊？仲有呢、啊，個愛人橡樹係係啦，City of York 啊，咁樣喺呢、個伊波賽期裡面啊，咁嗰啲嘅賽事都加埋啦，咁樣咁再加埋色亞杯咁樣嗱，好老實喺話 City of York 嘅 Group One 啦，咁其他嗰啲咧，我冇意見嘅，因為好基礎嘅就係你一定要有場一級賽嗱，我印象中係啊，香港嘅越洋轉播賽事。係就算你哪怕可能係依家啲日本講全日嘅，唔好話回合賽前啊，係包晒所有啲可能跑全日嗰啲，就算有啲新馬賽跑都好，你嗰日點都會有一場 Group One 喺度嘅。係啊色係啊，價杯全日都排二班嘅，其實嗯憑乜嘢去轉播呢？即係用呢一個基礎嚟到去講，我每一係場每一次嘅賽馬日又好，單一場賽事都好，佢點都會係一級賽嚟嘅。咁點嗯。解色價杯全日二班都會播呢？誒，我諗又借啲意，又唔記得啦，又或者借係啊，啲意，借啲意又唔就算數啦咁啦。係嗯，啊，因為我記得伊波賽期最後嗰一日咧，即係有個伊波讓賽嗰一場咧，係嗰一日其實都冇播過㗎，因為其中個原因咧就因為就冇即係冇一場 Group One 喺度㗎，我記得嗰日賽事係，冇錯。所以一路都馬會都冇播，但係我估今年會唔會借啲意都播埋？因為佢將如果冇錯嘅話，今年調咗㗎，佢嗯，會將 City of York Stakes 呢一場嘅賽事會就係調咗過去最尾嗰日啊。哦係哦啊，係，哦，如果冇錯就係咁樣嘅。啊，咁連埋e-ball handicap 啊咁樣，咁就成為咗4日都播晒啦。咁嗱，咁樣可以理解為咩一件事咧？1000堅尼有冇播過㗎？香港係我冇乜印天象堅嚟啊，真係冇乜印象喎呢張嚇，冇乜印啊，象。好似冇，嗱喺我喎，因為佢好似前一日跑噶嘛，好似係嘛？係啦，唔係佢喺二應該禮拜日千堅尼先跑嘅，一千嚇，堅尼慣常嘅禮拜日跑嘅，2000堅尼就禮拜六跑嘅。係嗱，啦嚇，係啦，因為咧，以個由春天開始計啦，即係由二千堅尼開始計啦，去到8月啦，所有一級賽咧，基本上都已經播晒㗎啦，接近係應咁梗係該得場啦，飛貓 Sticks 係冇播啫，喺7月嘅時候嗰場應該係俾3歲以上嘅黐馬嘅賽事，係得呢場冇播嘅啫。嗯，印象中應該全部都播晒，所以我唯一一個問號就係1000堅尼係啦，同埋葉心橡樹，葉心橡樹有冇播過咧？呢、個我亦橡都印象唔樹應該未係好熟。必有啊，因為橡樹好似跑禮拜五噶嘛，我記得有而識係啦，打比跑禮拜六噶嘛，咁個禮拜嗯，五我記得係未有播過嘅。咁係啦，但係你話1000堅尼，因為通常嗰個禮拜日咧，香港都有馬跑噶嘛，未必有機會。但係而家香港馬會好狼噶嘛，夜晚再加嗯，場都咁死啊嘛，日頭跑11場，係啊，夜晚再加都咁死啊嘛，而家乜都得㗎而家。冇錯啦。所以我頭先講一樣嘢就係由4、5月啦，2000堅尼嗰日開始到伊波賽期嗰段時間，春夏天嘅所有英國一級賽，佢基本上都播晒咁滯啊！即係頭先我講咯，葉係啊，心橡樹同埋一係千堅尼同埋 Famous Sticks，我唔知中文叫咩名啦呢個。啊，呢三場賽事，唯獨係唯有係呢三場賽事，
應該就可能播過或者未播過啦。總之係冇包含呢三場賽事嘅啫，其他全部播晒。喺夏天嘅大賽期播晒，所以色價杯呢，應該係喺英國夏天嘅平地賽馬嚟講呢，唯獨是係呢一場可能係有啲話題啦，咁所以佢都想包埋落去咯。可以頭先我講啦，好狼啦，亦都可以話係佢哋同 Ascot 香港馬會或者 Whirlpool 同 係 Ascot 係一個好好關係底下嘅一個互惠互利嘅產物咯。不過又嗰樣啦。當色價杯只係一場二班全日跑二班嘅賽事嘅時候，究竟 Whirlpool 會點樣影響到今年嘅色價杯呢？嗱，呢個反而我覺得係要諗嘅一樣嘢嚟嘅喎。依家跑6場嘅啫，好老實嗱。咁究竟會唔會因為打咗場 Whirlpool 啦，嘅介入會多咗場次呢？第一樣嘢。第二係樣嘢會唔會多咗一啲橫加嘅可能嘅 Group Three 可能啊，我唔知啊。咁樣嘅事情咧，咁樣因為都係講到底，英國嘅二班馬咧，即係自己經歷過啦嚇，OK，自己經歷過咧 Treasure Time。佢係一啲香港玩讓分玩到極致嘅一啲事情嚟嘅。絕嗯少二班馬嗱，有嘅係有㗎，一定有。例如啱先去年嘅都係 Brody Pond 啦，咁其實佢都係喺二班度打好基礎之後就上咗去跑呢、個表列賽定三級賽，好似係㗎啦。跟住喺 Treasure Time 喺色價杯嗰場夜馬嗰隻叫 EBT Sky，咁其實佢去到秋天嘅時候都跑咗兩場表列賽嘅，都有呢啲嘅案例嘅。但係更加多嘅就係喺二班嘅評分範圍，即係佢哋喺二班啦，可能105分打落到90零分、90分左右，不斷咁上上落落嘅啫。而去跑嗰啲二班 Heritage，即係嗰啲嗰啲啊高獎金嘅樣賽。嚟嘅嚇，係啦，係啦，去跑呢啲樣賽，去搏呢啲高獎金嘅，佢就唔會上級制賽嘅。嗱，色嗯價杯就係呢一類馬，甚至乎係可能更加低水準，可能三班只係三班能力、四班能力嘅馬去跑去碌嘅賽事嚟嘅。嗱，嗯等於以前嘅 IJC。係啦，哦以前係啊香港嘅國際嘅四錦標賽，即係係未有話咩高獎金啊，未有咪咩 priority 嘅時候，咪專門揾啲求其唔知咩古靈精怪馬一齊碌嘅嗰啲國際係啊嘅四錦標係賽，貼落去啊嘛，係啦，係啦，但係英國嘅二班嘅能力當然會好啲啦，但係亦都滲咗啲其實都係搏好彩嘅馬過去跑咁樣咯。應該冇錯嘅話，色價杯應該每一場都只限10匹馬跑嘅。係啦，嗯咁當然係 according to 佢獲邀嘅騎師有幾多啊，獲參加騎師有幾多啦。如果將件事由發大嚟搞啊，12隻嘅咁樣因為因為其實色價杯個獎金騎師嗰個冠軍個獎金其實好低嘅啫，係啊，引唔到人過去嘅。如果高咗啲嘅話，又引唔引到啲騎師過去咧咁樣？而嗰段時間如果冇錯，應該係法國喺多維爾係主要賽期嚟嘅。咁又係引唔引到嗰啲人翻過嚟，有一日特登過嚟英國跑咧咁樣，之後再翻過法國咧，唔知啊。有 Whirlpool 嘅世界咩都發生到，係係啦，我只可以咁講，香港飛2個過去咯，再預計係啦，香港一定有係啦，份㗎，到時睇下邊個嘅啫。因為都有係啦，因為都有個説法就係、啊，如果 Whirlpool 去 sponsor 呢件事，或唔知啊，可能咋，即係如果真係 Whirlpool 去有得播，咁 Whirlpool 提供更加多嘅錢嘅時候，亦都會唔會保送香港嘅騎師華人嘅，仲要係咁啊去跑色價杯，每年都有嘅咁樣。有人會有呢一個諗法。我嗯，覺得喺 Whirlpool 嘅世界都係無遠弗屆，佢真係做係乜都得嘅。嗱，因點解會有咁講咧？Ascot 咧，成日講啦，佢係第一個同 Whirlpool 簽約嘅地方嚟噶嘛。嗯咁咧就玩到咩都有啦，因為有好多錢啊，好多金錢嘅收益啊，咁樣令到佢嗰個更加穩固啦。嗰件事情係會唔會放好多權俾 Whirlpool 去再包裝嗰件事咧？咁樣。我真係唔排除呢個可能性。咁會唔會令到呢件事個睇頭會好咗呢？可能會，但係呢，呢個會係一個金錢遊戲同埋權力慾望之間嘅一啲事情嚟咯。
咁你可能你嘅傳統會冇咗，但係你得到嘅金錢係多咗。咁好事定壞事呢？咁樣即係當香港賽馬全面介入英國干預外部勢力嘅時候，咁我就唔知啦。不過我諗大家都係互惠互利嘅，Ascot 都想大搞係啊，嘅。咁你見佢近呢兩年咧，或者近呢段時間咧，其實 Ascot 都好多嘢都係就香港馬會嘅啲係啊，天場啊、加場啊、乜點樣咧，其實好多都就得好緊要嘅。其實唔好話 Ascot 啦，愛爾蘭嗰邊個都亦都一樣嘅，好多賽期啊，好多啲嘢咧，即係任佢調，即係基本上係配合呢個即係轉播過嚟嗰個安排多啲嘅。而家越嚟越，嗯即係阿張生成日講啊。即係發功啊，或者香港馬會發功，嗯，去令到佢將好多唔同嘅改變都可以做得到。即係過往嘢諗住冇可能啩，但係而家呢個世界真係什麼嘢係有可能啦。你會其實真係係啊。係啦，睇下佢係咪真係播得到啦？最後呢個世界盃同埋最後係咪真係頭先你頭先所講啊？佢點樣去砌翻啱嘅？即係所以而家現時嗰個條例個上面嘅限制啦，睇下到時馬會係咪真係播得到啦？好嘛？好啦，今日根據多謝講法，係。總之根據講法，香港係。政府 approve 就得㗎啦。咁你認為 唔 approve 咧？咁就咁簡單咯。不過呢咁細節嘅有股馬會自己都立，即係自圓其說咪得咯。我諗好嗯多嘢，即係始終啲場次上嘅安排啦嘛。佢成日都話最多上限跑12場㗎，咁啊硬係佢嗯，又硬係唔知用啲咩方法啊，又凌晨又咩左砌右砌，可以砌多過12場都得嘅，即係佢計嘅廿四小時時區啊嘛，任時區啊。玩啦。係啊，而家任佢哋搞啊，真係。好嗯，啦，咁啊，今集多謝阿哥登同我哋做呢個節目啦。咁我哋呢一集傾住咁多先啦。各位想繼續聽我哋呢啲海外賽事嘅職場嘅分析咧，咁我都歡迎可以成為我哋嘅收費會員啦。咁啊，每個月150蚊嘅啫。除咗海外賽事之外咧，係可以聽埋張生喺本地賽事嘅職場喺呢個沙圈嘅提供嘅嚇。咁咧，每嗯，日一日裏邊通常都有日馬就可能有8、9場啦，係嘛？最少咁夜一至馬都八場啦，係啊。大係約都係即係得2場冇嘅啫，或者基本上大致上都應該有講噶啦。咁如果大家想聽下張生喺本地嘅賽事嘅沙圈即場提供，同埋歐洲啊，主要集中喺歐洲賽事嘅海外賽事咧，咁可以成為我哋嘅收費會員嘅。成為收費會員嘅方法，可以睇 YouTube 文字版裏邊有 link 個 keyword 咧，就我知道成為收費會員辦法噶啦。咁你都歡迎繼續可以分享我哋啲免費頻道，同俾個鼓勵嘅 like 俾我哋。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